即係朋友嚟參觀嘅時候，佢突然之間話：原來你都會識講嘢喎，咁所以呢個即係會見到自己突破咗自己都好多嘢。呢個係一個奇妙嘅旅程，因為都冇諗過會參加畫展嘅，喺人生入邊冇諗過會做呢一件事。會參加成個過程入邊係好多突破喺入邊咯。嗰啲突破例如我導賞啦，咁踏足呢個視覺藝術中心又係因為咁樣而第一次嚟啦。咁喺導賞嗰方面咧，就係由咁多個參加者成39幅畫入邊，要諗下，即係因為都想做好呢一件事，就要諗下點樣去鋪排，令到會吸引啲有趣啲咁樣咯。咁跟住你會見到人嘅 feedback，發覺咦佢嗰啲面露嘅笑容或者參加者聽完之後，原來一個藝術品係可以咁樣去理解嘅。咁當中有好多唔同嘅故事，有媽媽嘅故事，愛情故事，有人生嘅故事咁樣。你會見到參加者都會覺得好大嘅反思啊。咁所以係見到佢哋嘅笑容令我感覺到好 amazing 嘅成件事。對住一啲唔識嘅人會帶工作坊啦，識咗好多嘅例如講嘢啦。雖然我做嘅工作有時都係會對住人嘅但係平時嘅自己可能放咗工嘅時候會匿埋喺個山洞入邊嚟嘅。咁所以即係朋友嚟參觀嘅時候，佢突然之間話：原來你都會識講嘢嘅喎，講咁多嘢嘅喎。咁所以呢個即係會見到自己突破咗自己都好多嘢咯。係啊，所以都好多謝阿 Man 姨俾呢個機會我去嘗試去面對自己，對於自己一啲唔識做嘅嘢嘅時候，其實有不安嘅，所以去拎住本書喺度做自己 mark 自己嘅功課嘅時候，咁呢個過程我都覺得係除咗 amazing，我都唔知有啲咩嘢去形容啦。例如好似導賞團咁樣，導賞團佢會突然之間原來有啲學者喎，咁聽完之後就話呢個咁多女士可以做到咁大嘅展覽，係如果你唔講都唔知道係唔專業嘅人去做嘅時候，嗰個成就感都真係幾好啊！甚至乎我第一次俾人講完之後，有人主動俾個卡片我，咁冇諗過呢啲會喺我個世界入邊發生嘅咯。暫時嚟講，如果喺應用，可能我都會繼續喺我自己工作嘅地方搞活動嘅時候，會用呢一個媒體去做媒介去做嘢咁樣咯。我就係等緊阿 Man 姨有冇第3屆咯。因為其實發覺原來一個有意義嘅題目係可以啟發到自己，亦都可以啟發好多人。呢個係喺我見到啲參觀者嘅時候，寫啲留言嘅時候，你會見到佢哋嗰個轉變啊，係啊，咁同嗰個得着。所以我覺得我會參加啲好有意義嘅嘢，就係今次啦。